多謝大家今日嚟睇我哋個好有特點場。我仲有邊個漏咗？仲有梁永佳，我哋嘅攝影師 J 姐喺度 ，J 姐坐嘅企阿李先生隔離嘅戲中嘅，仲有我哋嘅編劇江浩欣。不如我哋大家我喺呢部戲嘅監製，我之前講咗。Alex， 我想你講幾個感受好嘛？我哋輪流。其實我當時大家好先啊，大家好。唔緊要，唔緊要。好勁啊你！我講先啊，真係我拍完呢個戲之後咧，一路至到而家咧都係當然係冇睇過啦。咁同埋我收到劇本嘅時候，我都睇得好碎，因為我嘅貢獻唔係好多嘅啫。咁我係完全諗唔到個戲係咁感動嘅。咁我真係覺得好感動。咁當時我記得導演邀請我拍呢個戲啦，咁係因為我啱啱有個小朋友，咁所以可能我做咗一個爸爸咧，可能就會有多啲感覺啦。咁但係而家我事隔咗咁耐啦，我仔都9歲啦，咁當時係得1歲嘅啫。咁睇翻原來我可以做到一個爸爸咯。咁原來證明咗咁多年之後咧，我係真係可以做到一個爸爸㗎，好似有個戲嗰度咁樣，個大人同一個小朋友接觸啊，咁所以特別有好多個感觸咯。咁好多謝導演嘅邀請，咁喺戲裏面練習多次啦。同埋我好覺得好榮幸啊，可以參加到一個咁有意義嘅劇本，同埋你拍得我好靚仔啊！OK， 多謝大家。J 姐，你講幾句我哋最靚嘅媽咪。多謝 Amy， 因為偉少女開始我已經覺得就係好多謝你啦。跟住其實我同杜生一樣，喺呢個戲入邊唔係好多戲份啦，所以當時我係唔係好知道成件事係講咩嘅，因為佢哋嘅劇本保密得好緊要。但我今日睇完啦，我到而家個心都係平復唔到㗎。我唔知我可能係一個好感性嘅人啦。我睇完之後，我感覺就係、無論當下係點樣樣，你自己係點樣樣，相信自己，相信內心嗰個自己。跟住過咗好多年之後，你睇翻，你會好感謝自己當時做咗呢個抉擇。我好多謝你哋拍咗一個令我好感動嘅戲，好開心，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呢套戲啦 ，thank you。不如我哋由呢邊開始，朱柏康開始。好啊！大家好，我係朱康，我喺戲入邊係飾演何家謙個阿哥，我叫我自己做何家駒嘅，多謝大家。我啱啱睇嘅時候都好大感覺嘅，即係我相信應該即係排除咗好多好困難啊，所有嘅努力啊，可以喺今日上映。而我套用翻即係一開始個戲嗰一句説話，即係我覺得呢個戲喺呢段時間上映咧，已經係佢最黃金嘅時間咯，我覺得係。多謝大家。大家好，我係鄧子峰，輕鬆鬆實王啊。咁其實咧，我自己由細到大都好想有機會可以見到 UFO 或者外星人，不過我冇。我唔知現場有冇人試過見過嘅，有可以舉手嚟睇下。我相信呢個真係有啊，係咯。但係呢個比例係好少。咁
但係冇乜機會見到，唔等於冇嗰個好奇心。我相信咧就係正正就係呢套電影想帶出嚟嘅一個訊息，一個信念咯。咁我覺得任何年紀嘅朋友都應該抱住一個好奇心去面對人生啦。咁成套戲入邊，我最 touching 嘅一 part 咧，就係年長嘅自己見翻年幼嘅自己嗰一 part，我覺得係最感動嘅。咁多謝導演，多謝 Amy 為大家多位演員為大家帶嚟一套咁好嘅電影。Thank you。大家好，我係鄧智堅，我喺戲裏邊係飾演太空館裏面嘅面試者。我都係，所以我都唔知成個戲發生咩事，我淨係知嗰場戲嘅啫。咁頭先睇完個感覺好大，就係個結局，即係當我哋點樣去面對翻我哋嘅過去，同埋點樣一個小朋友點樣展望嘅將來。原來我哋好多時候都唔記得咗我哋曾經對自己有啲咩期望。然後我哋點樣 recall 翻我哋嘅過去，嗰個對話係好感動嘅。再加上嗰個 Mayday Mayday 就好似呼喚翻大家曾經見證過大家一啲現象或者想法嘅同伴出現翻，就好似 Amy 佢隔咗7年8年之後，將我哋呢班人喺呢個電影8年前嘅電影Mayday Mayday，再將我哋呢個夥伴 call 翻出嚟，多謝大家。大家好，我係靜啊，咁我啱啱做嗰個主持人啦。其實我收到劇本，我係唔知，我同阿 Michelle 都唔知佢哋都做乜。但係我而家睇嗰陣時，我好慶幸佢哋將一啲遺憾，即係拍到好美麗嘅、好漂亮嘅嘢，即係變咗我覺得，我居然睇得明，係即係如果我冇我自己嗰啲遺憾咧，我諗我睇唔明。而家我慶幸，既睇得明，亦都有呢啲遺憾。即係多謝導演，多謝欣，多謝 Amy 姐，多謝你。大家好，我係阿倫啦。咁我喺戲入面我係飾演建功者 A 啦。咁咁我相信大家睇完之後都感覺到呢套戲係一套好有心啦、好有感觸嘅一套電影啦。咁希望大家即係介紹俾啲朋友啦，多多支持呢套電影啦。Thank you。大家好，我係白展。咁我好多謝Amy 姐同埋導演俾我有機會可以喺呢個戲度演出。我覺得好榮幸，多謝。Hello， 大家好，我係唱主題曲嘅 Diana 黃淑曼。首先要恭喜呢套電影啦，入圍咗好多唔同嘅獎項啦。咁呢一首歌咧都入選咗今年金像獎嘅最佳原唱電影歌曲。咁所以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呢一套電影啦，多啲上串流平台聽呢首歌，同埋多謝呢套電影，多多支持 ，thank you。Hello， 大家好，我係梁詠婷 Rachel。首先好感謝導演同埋 Amy 當初揾啱啱入行嘅我去飾演阿 Cat 呢個角色啦，所以睇翻呢個電影好似打開一個 time capsule 咁，所以好高興能夠喺而家呢個當下同每一位觀眾見翻當年我哋每個演員每一個樣貌，亦都好希望呢個電影能夠俾到勇氣大家揾到心中自己嘅 UFO。大家好，我係黃俊霖。咁正如套戲一樣啦，希望大家相信呢件事嘅時候，唔好俾外間個可能覺得話唔係啊，咁都係，咁而令到自己嗰個答案而隨波逐流緊咗人哋，有翻自己嘅初衷，堅持自己嘅答案。Thank you。係咪到我講啦？講兩句得啦，快等咗好耐，等咗8年，終於可以正正式式咁樣將呢個戲放喺銀幕。之前我哋做咗好多嘅試映，咁但係今日應該係最熱鬧嘅、最多朋友嘅過嚟睇，咁就希望你哋都可以揾翻你哋心目中嘅，揾翻你自己嘅初衷。特別好因為真係好多朋友，我都想聽下佢哋睇過呢部戲嘅感受啦。有個人嚟撐阿靜嘅叫 Lockman 係嘛？可唔可以 Lockman？你介唔介意講少少你感想啊？Hello， 大家好。我覺得呢部電影係一部非常之咁有後勁嘅電影。咁同頭先台下咁多位演員同埋製作嘅朋友一樣咯。
過去有陣時會係好美麗嘅，但係唔好忘記其實當下都好美麗咯。咁得閒就拎架 UFO 出嚟望下咯，係啊，攰嘅時候就抄翻出嚟望下，望一望有力量就繼續向前走啦。係啊，我嘅感覺就係咁啊，多謝大家。多謝。咁我想問一個今日好似係應該係嚟撐我嘅 Eden 喺邊啊？其實你嚟撐部戲嘅。Hello 大家好，我係 Eden 多謝 Amy 邀請啦，同埋多謝每一位演出嘅同埋製作團隊啦，感受到係一個十分之有心同埋好有溫度、好有感情、好深刻嘅一套電影。咁同埋我覺得係記載咗一啲可能香港一啲歷史啊，嗰個年代發生嘅事情。我啲小朋友有啲都唔係好清楚嘅時候，都好似知道咗原來嗰陣時發生啲咁樣嘅事情。咁同埋我覺得啲小朋友極度可愛啦，我最中意嗰位戴眼鏡嗰位小朋友，直情係想養佢做寵物嗰隻，真係好 Q。同埋我自己最有一幕係令我起雞皮嘅，我最深刻係梁祖堯有啲令我出戲嘅嗰個係，可能太熟佢。中間佢哋嗌 Mayday 嗰度，即係結婚嗰一 part，我嗰度係覺得係即係好感動到佢哋 keep 住起雞皮好耐。咁所以覺得係一套好值得入場，真係去感受去睇嘅一套電影。所以希望大家都多多支持套電影。多謝。我想問下張藝芳好唔好聽？1號。非常之好聽。其實我今次入場之前咧，見到個戲名叫做《再見 UFO》咧，我以為係同佢講拜拜。我覺得有一個 double meaning 咧，就係喺個尾度，我好中意個 ending 啦，就係其實係再次見翻個 UFO 嘅時候，即係細個嘅自己嗰個純真嘅時候，你會點樣面對自己？又或者係咯，面對未來或者過去嘅自己。咁所以我好多謝呢套電影，同埋首歌好聽啊，好動聽啊，多謝。好似有啲小廚劇嘅朋友喺度啊，肥蚊，我好想聽你講你嘅感受啊，你簡短咁嚟講啦。你第2次睇喎，同埋阿彤彤同埋情人夫都喺度係嘛？大家好，我係小廚記嘅肥蚊啦。咁今次第2次睇嘅感覺同第1次睇嘅感覺都分別都幾得意嘅。因為我第1次睇嘅時候咧，我覺得好似俾一個機會自己同自己傾偈咁樣。正如啱啱梁志福先生話齋啦，最 touching 到我嘅場面係真係大個嘅自己同細個嘅自己傾偈嘅嗰一場。咁我嗰陣時我就喺度諗，唔知我見到細個嘅自己嘅時候，細個嘅自己會問我啲咩問題咁樣咧？跟住就不自覺咁樣就喊到爸爸聲咁樣啦。咁今日第2次睇嘅時候，令到我最 touching 嘅位就係白紙一講要轟轟烈烈咁樣去轟轟烈烈。唔知點解你一講呢個對白嘅時候咧，我啲眼淚就會湧出嚟啦咁樣。所以我覺得呢一套戲係有一個好大嘅魔力，就係俾自己同自己對話嘅一個機會。所以好多謝你哋創作咗一套咁好嘅電影。Thank you。多謝你肥蚊。我而家因為時間關係，我想揾一啲前輩嘅朋友講講，就係阿 John 哥同埋琳琳姐啊。阿張大偉先生同琳琳姐，可唔可以人遞到咪俾佢哋啊？我都唔會講好耐。睇部戲當然啦，我諗大家都中意呢部戲，大家都中意睇呢部戲。咁啊，尤其是每一個演員都做得好好。咁我尤其是我咧，就尤其是見到嗰3位小朋友咧，對我嚟講好似再見 UFO。咁係因為我幾10年前都係做童星，咁呢幾個小朋友咧，啲戲絕對好過我，當然啦。咁我相信頭先我睇咗場戲之後，自己本身好中意，但我相信我會
再睇第二次、第三次。希望大家真係多多支持香港電影。多謝多謝。既然 John 哥講完，我不如揾一個真係好似童星咁年青嘅，佢就係叫 Ian Hans， 因為我最近同佢拍戲，佢係表現得好好，我都好想聽下佢咁後生，唔知聽唔聽得明咧 ？Ian Hans support 都 sport 響晒度㗎啦，10個唔知10位都嚟晒咁滯。Hello 大家好。Hello 你自己啊。Hello 大家好，我係 Sport 嘅 Ian Hans。咁好多謝我哋今日有機會嚟到呢度睇戲啦。我自己覺得呢套戲有好多嘢啟發到我嘅，因為我覺得當我哋去睇外星人，我哋覺得好奇怪，其實外星人睇我哋都會覺得奇怪，所以我覺得奇怪係我哋定義嘅。咁所以我認為我哋好多時候都要睇翻身邊嘅人咯，即係睇下其實我哋身邊裏邊有好多嘅角色，感覺上好似好搞笑、好荒誕啊，其實可能就係我哋身邊嘅人。咁所以我都好開心呢套戲令到我留意多咗我自己內心同埋身邊嘅人，係 ，thank you。多謝你。我哋一陣間完咗之後咧，我好希望幾件事嘅。第一就係有一啲人你好想 share 你嘅感受啦，譬如我哋啲明星朋友，我哋喺出邊有人錄影啦，亦都希望每一位觀眾你睇完，你真係有感想，因為我哋聽日3月19號就正式公映，我哋好需要你哋喺 social media 或者同你嘅朋友即係推介呢部電影，令到更多人可以見到呢隻 UFO 啦。最後我想揾一位之前同我合作過，我好尊敬嘅一個演員，就係黃文麗 Bonnie 姐。小慧，我真係受之有愧啊！多謝你啊，咁俾面我都唔知講乜，但係呢套戲真係好感動。即係正如人生一樣啦，我哋一定係要多啲回顧過去，莫忘初心。但係我哋係勇向前行，我哋亦都係戰戰兢兢、轟轟烈烈咁向前走，就係我個感覺。呢套戲俾我嗰個目標係咁。多謝。多謝方年姐。希望各位睇完部戲之後咧，都可以真係好似方年姐咁樣，大家轟轟烈烈咁樣，再轟轟烈烈咁生活落去啊！多謝各位。